邊個要積福積德，一定要睇晒我呢個影片啊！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Jasmine師傅。7月過啦，毫無人9月12號2026年10點鐘早晨係一個吉日嚟嘅，係一個好好嘅日子，我哋會做放生。好多人要做積福積德，要點樣積就係做放生啦，放一間布腰咁樣。今年2026年火馬年，我哋就做呢個放生嘅日子啦。9月12號，邊個要放生？得閒唔得閒都可以過嚟放生。係咪呢度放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去亞灣嗰度放生。親自要到亞灣嘅都可以。咁你哋好遠嘅可以去嘅，可以過嚟我哋廟呢度，我哋有幫你點一個平安燈，點7日嘅平安燈，加個10條放生嘅魚啦。有4個大好處，就係積德行善、超度回向。第3就係消災祈福。第4係乜嘢啊？有慈悲心啦。咁喺呢4個重點入邊，放生係對你哋好好噶。咁喺平時冇機會放生嘅人，可以揾我哋嘅助理嚟幫你哋放生。OK， 我哋不見不散啦嚇！